我嘅新歌攬緊處理已經有得聽啦。今次呢首歌係我 AK 同埋 Gareth 陳夏威作曲，殷敏賢填詞。呢首歌應該係我入行以嚟最 sweet 嘅其中一首歌。呢首歌今次係呈現兩個戀人一啲好浪漫嘅一啲 magic moment。咁今次呢個 MV 度我都盡力咁呈現俾大家睇。佢嘅一啲可能小碰撞啊，或者小爭執，我覺得攬緊係即刻可以處理到，因為我覺得擁抱呢個 body touch 係會俾到人一個好大嘅安慰同埋溫暖，所以我覺得如果係遇到啲小嘅碰撞啊、小嘅矛盾啊，咁我覺得攬緊係可以即刻處理到嘅。希望大家聽完呢首歌、聽完嘅 MV 就有一種好甜蜜想戀愛嘅感覺啦。咁我自己都真係好耐啊，同埋都呢首我覺得係比較我真係入行以嚟最 sweet 嘅其中一首歌，可以有啲甜絲絲啊，有啲溫柔啊、戀愛嘅感覺。咁希望今次大家聽到呢隻歌同埋睇到個 MV 會有呢個感覺啦。查查其實佢之前都有拍過 MV 嘅，就係拍安仔嘅好好掛住嗰次，就同佢一齊拍啲行嚟行去嘅 shot 啦。咁今次就第一次佢坐住一架開篷車去拍，其實我有啲擔心佢坐開篷車嘅時候佢會驚，但係啱啱佢嘅表現都 OK 啦。中間拍緊嘅時候又識喺中間度揾鏡頭，咁所以我就俾佢都幾高分嘅。咁啊，今次係好感謝幾位大佬出山幫我嘅，因為都首先都好真係好多謝 Gareth，另外幾位大佬嘅真係有 get close 到，都因為係去咗佢嘅婚禮，咁啊大家有多咗相處，真係多咗少少認識，咁就今次都好膽粗粗咁樣問佢哋去，咦有啲嘢可唔可以借俾我，可唔可以一齊玩一齊幫手拍啊？咁就佢哋都好爽快應承，所以就多謝大家，多謝大家嘅愛，我會繼續俾心機噶啦，耶、yeah!！我哋整隻歌嗰時個腦已經有個畫面，咁就不如拍埋咯。因為佢隻歌個拍子即係比較快噶嘛，咁就所以就係純粹諗到，同埋個歌詞都好直白，即係講啱啱開始一個關係嗰時最熱戀嗰時嗰個感覺，就係乜都想同嗰個女仔做，乜都想同佢去體驗啊咁樣。首先，其實同查威都係兄弟啦，咁跟住，我覺得呢個係一個 synergy 啊，即係大家嘅 friend 同埋大家有嘅嗰種 energy，就我覺得好易就會，就算可能冇咁熟，都會吸埋嚟，即係等同我識阿 Gareth，同我 kind of 成日都會見到 AK，但係大家 feel 到 energy，我都係，咦，不如今次有機會玩佢啊，喂，想搞個 MV 咁啊，搵埋我一齊去玩，咁我覺得。我都唔使諗，我覺得哇好啊，玩啦咁樣啦。今日最難處理就係個太陽好熱之外，同埋太陽就係我好難令到佢唔咁靚啊。即係天公造美，真係即係幾難得，係全日嘅太陽係好啱，同埋一嚿雲都冇。一嚿雲都冇係難拍啲，但係一嚿雲都冇，樣樣嘢就最靚嘅 lighting 係啊，所以正。